嗨，各位，我係威廉啊！各位威廉老友，今日想帶你哋去呢個深水埗嘅主教山前配水庫。好啦，準備啦喎！上去主教山可以喺石硤尾搭 lift 上嚟 B 嗰邊嘅出口，跟住行落去，跟住去巴域街就得啦。巴域街上。好，輕輕鬆鬆就嚟到呢個主教山入口。一開始就係長樓梯，攰。全部都係爬坡。百年松樹啊！繼續。哇！呢度都有乒乓波台，帶埋呢個工具嚟咧。呢度都有張。好，繼續。好，跟住轉右，變咗啲山路。冇錯到嘅，繼續。今日入咗31人啫。嗱，呢度可以去返巴域街，就要落返去啦。好，我哋繼續上。好，已經到咗入口啦。
跟住喺度落去參觀。好靚。用堅硬嘅混凝土，磚係用歐式砌法，水管嘅結構。呢一嚿石就可以計下呢個水位嘅高度。就高啊嘛，高係即水向下落9輪啊嘛，仲係分到好大啊嘛。好，呢個係出口，水庫行完，睇多次，望返落去，好，返去啦，下次再見。呢度離開，拜拜。有條行去巴域街嘅山路落返去嘅。試下先。
山路落翻嚟到呢一度，其實呢度就係頭先上嚟嗰個位嚟嘅。不過我哋呢一度就上去，呢度就落翻去百榮街。咁我哋回程啦。老友記拜拜，下次再見，下次再見。